其實香港嘅學生咧比較少接觸到呢一啲嘅多少數民族嘅地方。我期待可以喺今次嘅新疆參訪團中了解新疆嘅傳統文化習俗。希望在這些博物館裡面，我能親眼去看一下一些新疆的歷史文物。其實我今次想睇下嗰個地方嘅發展狀況同埋文化嘅特別之處。好開心啊！能夠同東華三院嘅中學生一齊去新疆度考察，俾佢哋認識下呢個絲綢之路啦，認識下中國嘅歷史。都希望佢哋可以珍惜呢個咁好嘅時機，同大家去到即係咁美麗嘅新疆。咁今次嘅一帶一路團呢，我哋就揀咗嚟南疆啦。咁樣嚟到嘅時候呢，亦都係同啲同學一樣啦，覺得呢度呢同我哋南方嘅地方呢係非常之唔同啦。好難得嘅，因為呢嗰個行程呢就由呢個和田呢就一路伸展過去最西邊，跟住又翻嚟烏木齊咁樣，自己安排旅行呢好難會安排到同一樣咁樣嘅考察。咁我好多謝今次董事局嘅成員呢，有份嚟參加嘅都非常之多，咁佢哋嘅參與真係俾到好大嘅鼓勵同埋支持我哋嘅學生，可以能夠同咗學生一齊去參與呢一個一帶一路嘅旅程呢，實在可以令到大家係好難忘，同埋覺得更有意義。咁今次都好開心，一齊可以同埋董事局嘅成員同埋接近40位嘅學生加埋老師同埋一啲退咗休嘅校長一齊嚟呢個團。咁啊，同埋最開心咧就係同埋學生一齊咧可以一齊去觀光啦、考察啦，同埋咧同佢哋咧食飯可以有交流。見到佢哋好開心，學識咗好多嘢，同埋見識咗我哋祖國嘅偉大。咁借住呢個機會，我哋亦都同啲學生有好多交流嘅機會。新疆呢個地方好特別，我自己都未嚟過。呢個地方其實文化同我哋中原內陸嗰邊都好唔一樣。所以學生嚟到呢邊，相信佢哋嘅感受肯定係非常之深厚。今次即席國家75週年慶祝咧，咁我哋嚟到呢一個新疆都覺得認識咗好多國家嘅文化，俾佢哋知道我哋絲綢之路我哋嘅起源，同埋演變到今時今日嘅一帶一路。我覺得今次咧，學生團可以嚟到新疆咧係非常幸運。嚟到新疆咧，我先覺得我哋嘅祖國地大物博。咁咧，我亦都好開心，因為今次係我第一次嚟新疆。咁今次全程咧，亦都睇咗好多風土人情啦，亦都睇到歷史啦。咁啊，了解到我哋國家嘅文化歷史啊，同埋我哋祖國嘅強大。咁相信咧，今次我哋啲學生老師都係收穫滿滿，我本人亦都係收穫滿滿。今次嚟到新疆呢個南疆嘅 trip， 我覺得好榮幸同埋好開心，因為從來都唔會自己計劃一個咁特別嘅旅行。咁因為新疆呢個地方，佢佔地亦都係好大嘅面積嘅一個省份啦，即係我覺得對佢哋嘅眼界啊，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增長咯。呢個係我第一次嚟新疆啦，係嚟到呢度先知道。其實我哋國家係有幾咁多元化，跟住有幾多嘅民族，幾多唔同嘅好有意思嘅歷史同埋一個文化啦，係好值得各位去體會同學習嘅。我哋依家咧就係喺呢個西極中國邊境最西嘅地方，後邊咧就係呢個吉爾吉斯坦。學生們咧通過今次咧嚟新疆呢個西域嘅一帶一路絲綢之路嘅訪問咧，接觸到咧我哋祖國美麗嘅風景啦、
豐富嘅文化，同埋最重要嘅咧係少數民族嘅融合。體會到其實我哋中國咧各個民族係好似百川匯集咁樣嘅，所以我覺得今次唔止係一個地理上嘅探索啦，更係一次文化嘅沉浸式體驗。咁有助佢哋加深佢哋自己嘅國民身份認同啦，同埋感受到佢哋自己作為中國人嘅驕傲同埋責任啦。嚟咗都7-8日，就係多謝我哋校長啦、所有工作人員啦，好辛苦，因為呢個 trip 其實相對係忙嘅，咁學生就最重要啦，佢哋即係希望佢哋吸收到、學到嘢，增強到自己知識。咁我希望咧，同學仔可以經過今次呢個新疆團咧，就可以睇到多啲唔同嘅嘢啦，了解多啲我哋中國唔同嘅少數民族啦，各個唔同嘅文化，咁啊，從而擴闊佢哋嘅眼界，希望佢哋可以對我哋嘅祖國有更加深同埋更加多嘅認識同埋了解。今次我哋嘅主題亦都係一帶一路，咁我覺得喺建國75週年嘅時候，同學生嚟睇呢係特別有意義。我哋其實咧見到咧，通過一帶一路咧，我哋國家同世界係連接喺一齊嘅。今次咧，我哋係會同呢一個喀什第28中學咧，就係簽訂為呢個姊妹學校嘅。咁希望咧，簽訂咗姊妹學校之後咧，就可以令到我哋香港嘅同學啦，更多嘅機會咧，就係嚟到呢個新疆嗰度，認識下國家唔同嘅風光啦、地理面貌啊咁樣嘅。希望佢哋可以開拓完呢邊嘅眼界之後，將呢邊我哋中國一帶一路絲綢之路國家西域發展嘅文化同埋知識帶翻去香港。咁我覺得咧，就今次嘅行程咧係非常之充實。咁剛才聽啲同學分享嘅時候咧，亦都感受到同學咧喺呢幾日嘅旅程裏邊咧係有好多得着，包括係對新疆文化嘅了解啦，對少數民族嘅認識啦，對國家發展策略嘅認知啦等等。咁好開心啦！今次能夠成功舉辦咧，我係要特別多謝董事局嘅同仁可以今次嚟到參加，同埋好支持啦。咁當然梗係唔少得我哋教育科同埋政務科嘅同事啦，佢哋好細心去編排同埋策劃今次嘅旅途啊。咁我好希望我哋嘅學生咧可以憑住今次嘅嚟到新疆嘅訪問咧，去更加認識呢一個地方，而對我哋嘅國家同埋祖國嘅偉大更加認識。咁希望佢哋喺呢一個活動之後可以繼續保持大家嘅學習嘅心，同埋好好咁去多啲聯繫。希望佢哋日後都可以繼續代表中學生院喺唔同嘅地方咧，可以繼續學習同埋發光發熱嘅。